好，首先喺度多謝海運戲院喺呢個咁別嘅時刻可以做到呢個分享會。咁之前我有聯絡戲院嘅，咁我就話即係有冇可能即係合作去拍即係上映，即係喺 last 呢場上映呢個《唐山大兄》咧咁樣，因為呢套戲喺呢個戲院裏面有一個好特殊嘅意義喺度。咁原來咧戲院一早安排咗 last 呢場咧就係做《唐山大兄》。咁我就即時聯絡我身邊阿陳慧毅導演。咁好急嘅，其實都係得幾日時間啫。咁好開心啦！陳慧毅導演答允咧就係應承出席今晚呢個分享會，希望大家要俾啲掌聲啊！陳慧毅導演，多謝。咁我諗大家其實都喺啲傳媒度會聽到啦嚇，即係1971年《唐山大兄》咁呢個即係而家大家睇翻，可能覺得有少少溝或者有少少勾嘅感覺。畢竟呢套電影都已經係54年嚇，咁佢曾經係一個劃時代嘅一套武打電影，咁因為佢創出一個劃時代嘅巨星李小龍嚇，令到將香港嘅電影帶到全世界，咁好難得今晚喺度可以再喺呢個大銀幕裏面睇到呢套電影，咁導演有咩感受啊？我好似發夢咁50幾年咁快，係54年仔。大家見唔見到阿導演喺邊個位置啊？見到頭先佛牌嗰個出場冇耐俾人打死咗嗰個。阿陳慧導演啦可能年紀稍長嘅都會認識啦年青一輩或者我為你哋介紹下啦。陳慧導演其實16、17歲就已經開始從事咧電影工作。當年佢係擔任呢個演員啦、龍虎武師啦，佢師承粉菊花，咁其實同阿成龍佢哋咧或者洪金寶咧係同年代嘅人物。咁後尾咧佢跟好多大嘅導演啦，胡金銓導演啦，李小龍啦，後尾佢都入咗洪家班，係拍過好多經典電影。係頭先大家有冇見到阿姜絲道長都喺呢度咁其實導演咧個哥哥啦陳龍咧，亦都有擔任喺呢套電影裏面嘅，不過咧就做個反派嘅角色。頭先咧大閘道開門俾李小龍嗰個咧，嗰個就係導演嘅哥哥，係陳龍陳龍。咁導演，今晚就一個好特別嘅日子啦。係好，尤其是海運戲院因為我記得我離海運戲院嗰時，我諗17、18歲、14歲我都忘記咗啦。係一間好大嘅戲院嚟，喺香港嚟講呢間戲院係，尤其是午夜場嗰陣時嗰啲70年代啲午夜場係好特別嘅，香港係一個好特別嘅一個午夜場嚟講。即係我只有一個懷念啦，呢個海運戲院係上到尤其是今晚啦，今晚。即係同埋小龍哥嘅戲即係睇起身都好似有好多感觸咁，唔識講嘢嗰陣時。嚟之前咧，同阿導演咧就一齊食個晚飯，大家傾下偈啦，講起海運戲院啦。咁導演其實講咗好多古仔俾我聽嘅。佢話當年咧，其實海運戲院咧，即係香港一個龍頭嘅戲院啦即係好多大片亦都喺度做呢個首映。有邊套你記得㗎？睇過西片？仙樂飄飄都好似係仙樂飄飄喺李小龍之前，全香港最收得嘅電影票房 No.1 就係仙樂飄飄絕處聞跟住李小龍嘅出現，唐山大兄嘅出現就打破咗呢個西片嘅票房即係冠軍嘅紀錄，然後就輪到李小龍年代。咁頭先阿導演同我講啦其實咧佢話以前咧呢間戲院咧，亦都係一個古惑仔年代嘅，係幾多午夜場啦？頭先我講午夜場，好多人嚟睇戲喺度，好實爆棚，一定爆棚。佢話導演講多咗啲嘅，佢覺得好似喺度講好似唔係幾適合，不過我覺得可以同大家分享下歷史啦導演講咧，其實以前咧好多社團人士咧係好中意嚟呢度咧就晒馬嘅。佢話咧啲大佬出咗冊之後咧，就會走嚟呢個戲院咧，帶住啲僆咧嚟睇戲嘅。
即係咧就話俾同行聽嚇，我咧就翻咗出嚟啦嚇，就好冇問題。咁啊，仲帶住好多靚咁樣。呢個係我感覺啫。咁當然啦，每個年代都係。嗰陣時嘅上係好緊張嘅，好大嘅節目嚟嘅。咁其實我自己咧喺呢間戲院咧都有我自己一啲嘅古仔啦嚇。咁啊好難得，我諗呢度咧咁在座咁多人，其實都應該有同海運即係自己嘅古仔喺度。可能第一次拍拖啊，第一次帶仔女嚟啊，即係可能好多各種有古仔。咁啊，今晚我幸運啦嚇，有機會可以借呢個空間同大家分享啦。我古仔其實同李小龍都有關。大家見到呢張報紙嚇，呢張1992年嘅報紙，93年嘅報紙嚇，大家會見到係一套電影叫做《李小龍傳》啊。我想問呢度有冇人睇過啊？呢套電影？都有好多朋友舉手啊！呢套係一套即係講李小龍嘅傳記嘅電影啦。當年唔算好收得嘅。咁但係呢套戲咧對我嚟講咧印象好深嘅。咁佢寫明啦嚇，李小龍逝世20週年啦嚇，即係講緊係32年前嘅事。咁嗰時我都係啱啱一個初出茅廬嘅小子啦嚇。咁呢套戲咧有咩特別咧？佢喺首映之前咧，大家睇到下面嘅廣告，唔知見唔見到啊？有個放映時間下面嗰度，咁其實咧佢喺放呢套戲上映之前咧，佢係連續4晚咧喺2間戲院，喺紐約同大華冇咗啦嚇，紐約都好似冇咗啦，唔知佢都冇咗。咁大華就喺普慶嗰隔離嗰度啦嚇，咁連續4晚咧上午夜場放映李小龍嘅電影。嗰陣時咧我係即係我雖然你見到都幾老啦個樣，但係咧我就冇機會睇過李小龍電影喺戲院正場上映嘅。咁我係好難得嗰個機會，咁我就去戲院睇咗4晚午夜場。其實第二日要翻工嘅，但我連續睇咗4晚。嗰4晚俾我印象好深嘅。第一晚係冇乜人嘅，好稀疏嘅。睇到第4晚咧係全院滿座嘅，即係都係一啲即係中意李小龍人。咁睇完呢套戲之後咧，就可以有4張特別嘅票嘅。咁一係有公仔票咯，叫做即係印咗李小龍喺度。你攞住個張飛咧嚟海運戲院咧，就可以換到當晚首映嘅戲飛，咁但係咧我唔捨得拎嗰4張飛去換，我係俾錢再買咗2張飛去睇呢個首映嘅。咁當晚就喺呢度睇。咁你睇翻日期，嗰個日期咧上映日期係5月27號，即係32年前嘅前幾日啊。咁呢個都係一啲緣分嚇。咁我最記得係乜嘢咧？我睇完套戲出嚟咧，我企咗大堂度好耐，我望住張海報。我想撻咗張海報走，我企咗好耐，我女朋友企喺我旁邊陪住我，幫我睇水。咁我話有冇人咧？但係又膽小，最後尾都冇攞到張海報啊！但係呢張報紙留到而家，呢張報紙喺我屋企嘅 file 裏邊。咁好啦，講翻李小龍啦嚇。大家都會睇到啦即係坊間會報道咧，講李小龍即係當年唐山大兄喺呢度上映首映啦嚇。咁呢個咧就當時喺戲院門外嘅一個我哋叫一個告示牌啦就貼咗唐山大兄呢套劇嘅劇照喺呢個板上面即晚其實嗰晚就係一個首映禮嚟嘅。咁點解會有個首映禮咧？其實佢哋就為咗呢個童軍之友會呢個社會服務籌款運動做呢個首映禮。攞咗呢個首映禮嚟咧，就愛嚟做籌款嘅。咁呢個封面咧就係當晚嗰一本書仔，一本長刊嚟嘅個封面嚟嘅。等大家睇相咧，你要見到啲人揸住呢本書喺度。大家見唔見到啊？你見到李小龍太太 Linda 手就拎住呢本書，係啊。你見到啦，周文懷啦同佢太太啦，呢個係蔡永昌啦，嘉禾眾臣啦首映出席。咁你見到2位女主角有出席嘅，依依啦、苗可秀啦，呢幅相比較差少少嘅質素，係羅維導演啦，係啦，啲演員都喺晒度喎。其實導演你有冇印象？自己有冇出席啊？我冇出席。你冇出席？我好細。好，大家睇下呢幅咧就比較靚仔啲呢幅相嚇，大家見到啦，衣香鬢影嚇。李小龍啦，女主角依依係女主角，苗可秀唔係女主角 ，sorry 嚇，講錯。都係嘉禾耀報。嗰時點解苗可秀會去客串咁嘅角色嘅咧？準備捧佢嘛。哦，所以咪客串幾個鏡頭。
喺泰國，係，我記得嗰時佢係羅維嘅契女啊。差唔多啦，呢應該同埋契女啦。係兩個都係契女。好，你見到啦嚇，啲社會賢達啦嚇。呢幅相，呢個可能要跳一跳。好，繼續翻嚟。你見到啦，當時喺戲院裏面有一個好大嘅廣告牌啦嚇。嗰陣時呢啲通常都係啲手繪嘅一個廣告牌啦，係嘛？咁啊，見到周文懷夫婦啦。咁啊，同李小龍夫婦一齊影相。呢幅彩色嘅，我睇得清楚啲啦。見唔見到大家周文懷手裏邊拿住嗰本藍色嗰本書，就頭先嗰個封面啦。大家有見到呢本。咁啊，呢個係個日子咧，應該1971年嘅11月3號。咁啊，正式喺呢度做一個首映。咁啊，佢到時喺現場嗰度咧，即係喺呢個戲院入邊咧。咁個舞台上面咧，就頒發呢個錦旗啦，就愛嚟俾佢哋留念。好啦，講翻《唐山大兄》啊，係啊，導演交俾你個時間。我想問下，當時點解你會參與到呢套電影嘅咧？呢個運啦，我哋有運啦，即係我哋跟阿韓師傅、韓英傑師傅噶嘛。係。咁佢帶我哋，佢話：，我哋去拍戲去泰國唔知拍咩。係。咁啊，去到，因為李小龍係直接喺 LA 飛美國咁，唔經香港，咁好似好神秘咁咯。因為嗰陣時可能佢邵氏傾緊佢，係。可能邵氏佢嫌邵氏嘅人工太低，睇唔起佢，咁佢就嘉禾聽到呢個消息即刻。揾阿劉亮華飛過去 LA 請咗佢去唐山大拍一部唐山大好神秘嘅，咁我哋去都唔知道拍乜嘢㗎，咁我仲記得韓師傅亦都唔知道拍乜嘢嘅，即係頭先個反派韓英傑師傅，咁啊佢係武術指導嚟㗎，我哋跟佢做下手啊嘛，係咁樣嘅一件事。導演嗰時大概幾歲啊？呢都50幾30唔係20歲到啦，20歲，21差唔多啦。咁啊呢度見到啦個名單度啦，其實咧頭先阿導演講寫錯我個名陳會毅導演俾寫咗陳會勤。係。咁啊，大家見到呢紮人啦咁啊杜家晶其實就係戲裏面嘅三叔啦。三叔啦，製片呢個杜家晶嘅製片嚟嘅，係啊，呢部戲嘅製片。三叔係。其實頭先我見到呢個陳雀都係副導演嚟嘅，係呢部戲嘅副導演。同阿謝耀昌一樣啊，係冇錯，係啊。阿謝耀昌有冇上鏡啊？頭先喺有，謝耀昌好似有啊。即係一開始阿 B 嗰個角色係嘛？謝耀昌啊。OK，我一路唔係好肯定，因為佢係一個幕後人啦但係去到泰國嘅時候咧就冇乜人啦乜人都要上街拍戲。係啊，道具都上咗去啦，老馬。賭錢嗰個。賭錢嗰個唔係泰國人嚟㗎。道具嚟㗎。佢做道具嘅。我以為嗰個係泰國人嚟嘅添。呢認唔認到邊個係阿導演啊？呢度呢張相。嗰個我啦，我嘅正英。係啦，企喺度呢位呢個戴住佛牌嗰個就係阿導演啊。導演其實我頭先問啦，你身邊呢位係咩人啊？因為泰國人嚟嘅，嗰個係泰國華僑嚟嘅。咁周先生請佢服侍小龍哥嘅，因為佢識講英文啊嘛，佢驚小龍哥一個人悶啊嘛，就請咗呢個泰國嘅華僑。因為我一路好奇怪啦，呢個喺其他電影裏面冇出現過啊嘛，咁又有一個角色咁樣，咁大家見到啦當年嘅林正英啦阿導演講過好多次噶咯，林正英同李小龍嘅故事，可唔可以講俾大家聽下？好簡單啫，李小龍反應好快嘅。我哋第一次見到佢，我記得喺酒店嗰度，因為林正英成日都出聲，小龍話你係咪覺得我功夫唔夠啊？咁正英又唔出聲，揸住，砰咁樣腳打到正英飛咗2張床嗰度，就咁啫嘛，即係。小龍佢個好聰明嘅，佢睇人嘅感覺啊，係就咁咯。即係你呢個你嗰時睇到嘅李小龍
係啊，係第一次。第一次。咁你有冇諗過試佢啲嘢？幾夠膽啊！我細路仔，我係。但林正英嗰時大你唔係好多咋係嘛？我同佢相差歲啫嘛。相差歲，但係佢性格就比較硬朗啲。係啊，唔講嘢。係啊。咁啊，嗰陣時係佢有冇打李小龍咧？即係定係李小龍？佢邊個撚打李小龍啊？李小龍嘅人嘅反應咁快，思維啊各方面啊，唔會。好，我再睇下另一幅相啊。呢度林正英，頭先嗰個華僑，泰國華僑，公子係跟住係你啦。好，呢個就係苗可秀。咁啊，嗰陣時苗可秀其實啱啱係一個新人啦，但係佢已經做女主角㗎啦。嗰時候佢《天龍八將》已經係女主角啦，交我第一套電影。係啊，《天龍八將》仲有一部黃鋒導演嘅戲，係即係苗可秀。其實苗可秀喺後尾就一路都係做李小龍嘅女主角啦，《精武門猛龍過江》啦。係啊，反而依依就冇咗。其實知唔知點解？老闆嘅問題。係唔知。不要上天堂先問到啦，而家問。我哋細路仔、僆仔，冇人話俾你知。呢個當時排緊戲嘅相片啦，係嘛？戴住李小龍戴住黑眼鏡排緊啲戲。你當年拍呢套戲嘅時候，有冇啲即係譬如泰國武師啊，會有啲衝突啊？全部泰國武師咯，係都係啲打泰拳嘅人。係啊，即係聽佢哋講話，個都係曾經泰拳拳王嚟嘅。係咁啊，年紀大咗咪出嚟做龍虎武師。係，但係喺片場度有冇發生過即係衝突？冇可能。冇可能，點解咧？我哋小龍哥好聰明噶嘛，係反應好快嘅。其實我想問下咧，即係譬如李小龍咧，即係同韓英傑，韓英傑係即係一個比較老派嘅龍虎武師啦，即係都係一個武術指導啦。係啊，佢同李小龍中間又會唔會有啲咩衝突咧？即係對呢個電影譬如武術嘅鏡頭啊，一啲度招嘅嘢啊，冇嘅。點解？因為李小龍本身嘅反應同埋佢嘅人緣啊，同埋佢嘅感覺啊，佢都好尊重啲前輩嘅。同埋韓師傅亦都係好明白，都好清楚，即係原來同佢以前度嘅嘢係唔一樣噶嘛。因為嗰時佢係武俠片，譬如龍牙斬啊嗰啲咁嘅係刀劍片，呢個係拳球片，所以。但係我見到邊咧都仍然有好多啲跳彈床鏡頭啦。頭先你話俾我聽，原來有份替李小龍跳彈床。係啊，你睇唔到佢半面跳入去嗰啲。即係除咗元華之外，就第二個輪到你噶啦。你係第一個喎。入嚟啊嘛，元華。元華未入嚟啊嘛。未入組。去龍爭虎鬥先過嚟啫嘛。哦，係。即係精武門之後。因為其實咧，呢套電影咧，我睇翻後尾好多講嘅記錄啦，或者好多人講嘅嘢啦，就講其實李小龍對當時嘅即係呢啲武打片咧，其實唔係幾滿意嘅，即係佢個眼裏面睇到香港嘅武打片，即係出到嚟，即係不斷打幾廿分鐘啊，佢覺得呢啲唔係好合理嘅，譬如跳彈床呢啲都唔係好合理嘅。咁但係即係礙於當時佢個身份啦嚇，即係佢都係第一套喺翻嚟香港第一套嘅電影啦嚇，個話事權比較少啦，咁所以仍然維持做呢啲嘅。咁當然咧，當中佢同羅維導演亦都有好多嘅即係大家嘅爭拗或者係一啲大家互相嘅角力啦嚇。咁當然啦，即係成功咗之後咧，去到精武門嘅時候，個話語權就大好多啦。其實唐山大兄佢都話語權都大㗎。係，不過即係佢尊重下啲導演咁啊，冇攬條攬得咁大。就去到精武門已經差唔多佢話晒事嘅。精武門。因為咧，其實呢套戲裏面咧，應該有兩個導演出現過嘅。第一個就係呢個吳家湘導演，係啊。其實吳家湘係聽佢哋講係初頭係承接，即係羅維喺日本啊嘛，未趕得切去泰國啊。咁
咁戲要開啦嘛，琴琴姐我都頭先都講，我哋去嗰陣都唔知道，點樣走啦，拍戲啦，拍咩又唔知道，神神秘秘咁樣，先調咗個吳家昌導演去泰國，先頂住先，拍住幾日先，大概1個禮拜到，羅維就喺日本飛過嚟啦，咁吳家昌就走。即係都好多呢啲小趣聞喺呢度。因為我哋喺度，我哋知。因為其實我後尾睇過啲雜誌介紹咧講到話何冠昌會做導演嘅，即係呢啲煲水新聞啦，當然係，因為何冠昌嗰時係老細啦，同埋佢都唔係做導演嘅人啦，係啊。咁啊，開頭嘅時候同阿羅導演嘅時候關係都仍然好嘅係嘛？一直都 OK 嘅，不過佢係比即係大家嘅思維唔一樣。佢直啲嘅，即係你講李小龍係啊。唔啱佢就會講㗎啦，唔會同你客氣嘅。咁啊，直到後尾去到猛龍過江就大家就分道揚鑣啦，冇再合作啦。導演啊，你其實精武門有冇份參與啊？有份參與。係啊，嗰紮道場裏面嗰啲係啊。大家下次試下返屋企開着個精武門睇下，揾唔揾到導演？其實你會揾到好多人嘅，好多後尾電影界裏面嘅猛將啊，差唔多喺度啊，全部都喺度啊！一套精武門，一套龍爭虎鬥，基本上囊括晒所有香港一啲好重要後尾嘅即係啲導演啊，啲明星啊，袁彪啊，武術重量級武術指導啊，即係咁啊。其實大家見到呢度啦呢度個地方咧，其實呢個係個就見戲裏面見到一個 Big Boss， 即係嗰個韓英傑嗰間屋啦其實咧呢個係一個廟嚟嘅我喺2年前我去過呢度，咁呢個地方咧叫泰國一個地方叫北涌，咁好難得咧，居然個冰廠呢個廟仲喺度咁我同我啲會員，我哋大家一齊尋龍之旅去到呢個地方我入咗呢間屋嗰陣時嗰個感覺，我唔能夠形容俾大家，即係只能夠覺得好似好夢幻咁樣，即係睇戲睇幾十年，居然能夠自己嚟到呢個地方度。咁後尾我翻嚟香港，我就請教咗導演好多關於當年嘅一啲古仔啦，即係個地方又比較偏遠啦，因為我記得我坐車都坐個幾個鐘頭。嗰陣時我哋坐5個鐘頭㗎，喺曼谷入去墨莊，而家就1個鐘頭啦。個幾鐘頭都要個幾鐘頭。有個幾鐘頭。係。咁我哋入住咗當年李小龍入住間戲院，嗰間酒店啊，嗰間酒店仲喺度。要灣差喎。係啊。新萬財。係啊。好笑嘅，嗰個譯音咧，頭先阿導演有講啦 ，New One Chai 啦，咁我哋個個以為新灣仔酒店，原來唔係啊，個中文名叫咩名啊？導演？新萬財呢啲，導演又好記性啊！新萬財酒店，佢啲華僑開嘅嗰間酒店係唐人嚟嘅。咁幾好笑嘅，即係頭先阿導演有講咧，即係其實啲華僑啦嚇，咁華僑咧嗰時點解我會去咧？個原因咧就係嗰個酒店，我朋友買咗。咁佢話俾我聽，我有朋友買咗呢個李小龍住嗰個酒店，咁我哋就所以即係有呢個念頭走去尋龍之旅。咁嗰個頭先阿導演講啦，嗰個原來嗰個 owner，咁佢有對仔女嘅，有2個女嘅，咁咧就佢而家繼續經營緊隔離間酒店。咁我哋走去訪問佢啦，講啲咩俾我聽咧？話李小龍唔識讀佢哋嘅名，叫佢哋做咩咧？Number 1、Number 2，兩姊妹係 Number 1、Number 2，咁佢講翻俾我哋，親口講翻俾我聽呢一個古仔嚇。有機會呢個開始再同大家分享呢事。阿導演記唔記得當時喺酒店嘅趣事啊？我哋冇乜趣事啊。係，我問過個 owner 啦，即係 Number 1、Number 2啦，記唔記得李小龍啦嚇？佢話唔記，佢話唔記得，佢記得劉永因為劉永夠靚仔佢話記得劉永，因為劉永我俾相佢睇，佢記得劉永但記唔到李小龍。咁大家有機會其實可以去泰國呢度呢個係一個佛寺嚟嘅，仲有可以去得到嘅咁大家上網追查，其實可以揾得到嘅。咁有冇幫你剪個頭髮啊？李小龍唔知冇記咗啦。係啊。我記得陳龍你哥哥陳龍就有俾佢剪個頭髮李小龍好中意幫人剪頭髮
係啊，阿胡楓啊，修哥俾佢剪嘅頭髮啊，你見到佢而家喺度幫朋友剪嘅頭髮，幫阿韓英傑導演做剪頭髮。黃師傅。咁啊，大家見到呢幅相咧，其實戲裏面冇嘅嚇，即係頭先咧，大家咧以為其實咧好多人唔知道嚇，唐山大兄咧其實有另一個版本嚇，我哋睇咗幾十年咧，都係睇咗呢個版本。其實咧有個午夜場，同埋嗰個午夜場版本都放咗輪。咁其實咧呢套戲裏面咧隱藏咗個版本，咁但係而家咧好幸運啦嚇，早幾年咧喺英國咧有人將呢個版本揾翻出嚟。咁其實入面咧就講一段戲嘅，就李小龍去報仇之前咧就咗去妓院幫襯嚇。咁咧就當時大家明白啦嚇，70年代嘅電影都係拳頭枕頭啦嚇。咁其實咧當時有個説法咧，呢個係一個比較人性嘅一個嘅諗法嚟嘅，因為佢都準備去赴義啊，即係準備死啊，所以咧臨尾咧佢就盡情去發泄，然後第二日去報仇。咁但係咧當時咧好多人笑啊，因為咧佢去完呢個幫襯之後咧就冇力去報仇啦應該。所以咧就後尾亦都因為呢個英雄形象咧，就將呢個版本 cut 咗。導演有冇印象啊？呢個我冇，你冇印象？因為咧其實咧大家留意下，因為咧呢個版本我追尋咗好多年嘅嚇。咁你睇翻黃子華講《棟篤笑》裏面咧，佢居然有提到嘅嚇。黃子華係佢第一個偶像就係李小龍。大家如果熟你即係熟睇即係黃子華嘅《棟篤笑》，佢講過好多次嘅。我嘅偶像就係李小龍。咁佢入邊講過咧，佢細個嘅爺帶佢睇唐山大兄，咁佢後尾講咗個笑話就花仔唔能夠死嘅，咁大家有機會翻去睇下黃子華嘅古仔，咁啊引證翻係有呢套戲出現嘅，即係有呢場戲出現嘅。咁呢場戲後尾咧就因為李小龍嗰個形象即係電影好爆啦，咁啊大家覺得呢個有損英雄形象，就將呢場戲 cut 咗，咁就冇咗呢一場戲。咁啊，你唔記得咗啊，導演啊，真係你有份做，你有冇份上過去㗎？戲院有，我哋拍文戲，我哋都有上去嘅。係啊，即係拍文戲嘅導演，OK， 好啦，咁啊，喂，不如咁樣啦，今晚嘅時間唔會好多嘅，咁啊，我留翻啲時間俾大家，咁難得可以問下導演啦，好啊？嚇，問我錯唔緊要喎，乜嘢都可以大家問下喎，有問題想問下導演啊？咦，大家都比較寂寞喎。阿 Sam 有冇嘢問下導演啊？啱啦，係嘛？唔想問啦。OK， 好。咁啊嗱，咁樣嘅今晚咧就係好難得啦，即係一個。OK， 唔好意思啊，即係你比較高嘅睇唔到啊，唔好意思啊。你有問題大聲嗌出嚟都得。我想問全套戲係咪喺泰國嗰度拍㗎？係。拍咗幾耐啊？拍咗幾耐啊？有冇印象？超過3個幾4個月啦。成羣人留喺。係啊。3個幾。嗰陣時拍戲係咁嘅，成羣人喺度嘅，攝影師啊，全部香港啊，化妝啊，因為道具啊，因為驚泰國箍，即係跟唔上我哋香港嘅個節奏啊嘛，所以交通公司即係大公司就比較睇邵氏都係嘅，都係會成箍人帶嘅。咁當時啲臨時演員，咁你哋點樣溝通咧？我哋喺泰國翻譯噶嘛，即係你講後邊，就所以好主要嗰啲有演戲嗰啲，差唔多都盡量少用泰國嘅演員咯，即係唔講嘢嘅，打手1、2、3啊，咁咪企後邊嗰啲咪係啦。好，唔該晒。好，嗰面有一個，我見到上面嗰度有個揮手。係啊 ，OK， 唔好意思啊，睇唔到你 ，OK。你好啊，導演，我想問下咧，當年李小龍拍呢個動作場面嘅時候咧，因為佢同以前嘅打法可能係唔同㗎嘛，咁佢有冇特登同你哋去傾下？喂，
我嘅打法係咁樣喎，或者我啲腳法同你哋可能唔同嘅喎，即係有冇咁樣去同你哋夾過嘅咧？一定有。即係點樣？差唔多現場我哋度緊嘢嗰時，佢已經企喺度睇㗎啦。跟住佢就話咁，即係佢相當尊重，即係我哋頭先都講咗，佢相當尊重韓師傅，即係武術指導嘅。始終都係前輩啊嘛，即係佢亦都好技巧嘅韓師傅，不如咁樣啦。阿邊個嚟㗎？阿 J 英過嚟嘅，即係我哋係副指導嚟㗎嘛。咁呢個點啊咁樣。咁啊，韓師傅梗係唔會話唔好㗎啦。即係大致上咁個套路咯。可能呢條問題有少少廢，不過冇辦法，我都好想問，因為之前喺電視有睇嘛嗰個，咁而家吸毒十大興兩套戲都有一個好正我覺得好特別嘅一個共通點就係最後咧係自首啊，拉翻差館嘅。我想問係本身係嗰個年代嘅諗法啊，還是係李小龍先生佢自己認為應該咁樣咧，還是係基於咩原因係會有咁嘅套路咧？唔該晒。其實呢個套路咧就係根本就係基本法1、2、3㗎啦，即係嗰陣時嘅電影係你殺咗人咧，就一定係俾差要繩之於法嘅，俾差佬拉㗎啦。如果唔係嘅話，呢部戲我諗台灣都上唔到。好，仲有冇朋友？見到上面一個，其實大有聲到啊！你大聲問都得噶咯喎。有手指啊嘛。佢呢個係一個意外嚟嘅，佢都好嬲下嘅。係好似拍場運戲，唔知係飲酒啊定係條運戲，唔知點樣整親個手嘅嗱，我就唔喺現場嘅，當時佢非常嬲嘅，係好簡單嘅事情嚟嘅啊。因為我後尾睇過啲記錄咧，就講佢用隻玻璃杯，佢洗隻玻璃杯，就好薄玻璃杯爆咗，就劃傷隻手指。咁所以你見到成場戲都好連戲嗰塊膠布。由頭到尾都連住嗰塊膠布，因為畫得都好深，咁係畫得好深啊，真係好深，都幾慘啊！其實喺嗰個地方又遠離市區啊，一又睇唔到醫生。醫生係有嘅，但係你又係要坐2個鐘頭車嘅。好，最後一條問題啦，時間關係，最後一條問題係上面藍色衫嗰位，可唔可以大聲講啊？係啊。今年咧，點解佢叫李三腳嘅？即係佢出咗名呢出電影《唐山大兄》咧，係叫李三腳，即係點解叫李三腳？嗱，點解我哋就唔知啊？李三腳，因為可能嗰陣時之前冇人喺電影上邊連環踢幾腳，咁啊即係可能即係一出場第一次出手嗰陣時，咪打嗰啲咁嘅工友啊，坐車嚟嗰啲工友咪砰，可能打3腳4腳，咁啊唔知啲記者朋友或者點樣宣傳部啊，諸如此類咁樣有一個講法啊。我估計係咁啊。佢當時啲宣傳咧就同而家都有好大分別嘅，咁啊好多時啊嗰陣時啲廣告咧都有啲口號式嘅句語喺度嘅，或者一啲即係令到嗰件事啊特俾人一個深嘅印象。咁咧其實我見到頭先有啲朋友早離開咗啦嚇，咁啊等佢哋就攞唔到一張飛。咁今晚咧其實咧我哋個會咧準備一張紀念票送俾大家。咁上面呢張紀念票咧就引用翻當年一句廣告嘅句語。咁啊喺上面大家會睇到當年一啲廣告係點樣寫法啊嚇。咁同埋咧，大家留意張飛最嬲尾有一句説話嘅，呢個係我一個少少嘅感觸，我留咗喺張飛上面。咁大家睇到張飛咁啊，我諗會好好收藏啦，應該嚇。咁啊，因為時間關係啦，咁啊，我哋好多謝場偉導演，亦都好多謝海運戲院安排咗今晚呢個。係好多謝海運戲院，多謝各位觀眾嘅。而家其實除咗睇戲，真係幾開心嘅，幾有感觸嘅。
好難得可以同導演一齊嚟睇到戲喺呢度去上映54年之後，好多謝大家，後會有期。多謝收。